老豆請你食飯啦。唔好，要埋單嘅。冇埋單啦。唔埋單，我而家走噶啦。今日嚟到恩平嘅大田，揾一間同我年紀咁大嘅飯店，試下啲我哋恩平嘅老味道啊！最好嘢食吧？98年有咩魚？有沙鳶魚啊、池婆魚啊、黃骨魚啊。黃骨呢啲啊，黃鱔做黃鱔飯㗎。嗰啲嘢啊。河蝦仔。阿姐，呢個係咪池婆啊？係啊。點賣啊？池婆90蚊。池婆係咪就係桂花嚟嘅啫？好正桂花，嗰個係池婆魚嚟喎，嗰嘢。食夾飯啦。食夾飯。係。跟住跟老友買咗嘛。好。辣菜湯。辣菜湯啦。你好。係啊。嗱，呢間度。我一睇啦，老黃啊咁。今日叫我老豆請你食飯啦。唔好，要埋單嘅。冇埋單啦。唔埋單，我而家走噶啦。呢類我問好行嘅，好做啊。唔埋單，我而家就走啦。優惠啲啦，因為優惠啲啦。優惠啲得嘅，係。睇見我老豆啊，80幾㗎啦。係嘛？係啊。今日來到我諗住請你食飯嘅。唔得，要埋單嘅，要埋單嘅。早啦。等飯食嘅時候咧，佢哋話呢個大田嘅燒餅更加傳統，我哋試下。呢個好食。冰肉㗎。係啊。好。食一個啦。要一隻得啦。食一隻。幾錢一隻啊？我2蚊就。2蚊一隻。係啊。我一陣一齊埋單。唔使啊，食咗就食啊。唔得。就係呢度。提火嚟㗎。星期五逢星期五。星期六、星期日開3日。冰肉即係啲肥豬肉，用啲糖熱咗，咁有啲鹽，呢啲係我哋傳統講嘅冰肉燒餅湯嚟嘅。汁魚粒菜咧就係呢個時候嘅應季菜嚟㗎啦，野菜。做乜叫粒菜咧？嗱，你睇呢一棵你係睇得出㗎啦，上面有粒嘅，清清涼涼，篤嘴巴。食得到啲清涼苦感嗰啲咧，啲硬湯呢個時候啊，好有益嘅。好多人一見呢個魚咧，始終就係話佢就似一隻桂花。其實佢都係嗰啲同桂花一類嗰種叫做蕨類嘅魚嚟嘅。好清甜啊！恩平咧有條江叫做錦江，就係同大田呢個地方流過嘅，所以呢個地方咧有好多錦江嘅河鮮。佢唔會似桂花嗰啲肉咁實，呢個咧佢係比較嫩啲嘅，將啲肉咧一啲啲咁拆出嚟食。我中意食啲細細條嘅魚，又鮮又嫩。呢啲細細條嘅黃鮭魚，好清甜。老店嘅招牌石蛤飯，睇到呢個飯有食肉啊！呢一粒咧，呢啲係石蛤啦。咩石蛤你哋知唔知啊？啲石蛤吸收晒啲米香味喺裏邊，比起黃鱔飯呢個飯啊，更加清甜啊！食出嚟，食呢個飯一定要慢慢食，因為每一嚿嗰啲有少少骨嘅，你要慢慢將骨頭拎出嚟。呢啲係石蛤啦。啲石蛤吸收晒啲米嘅香味，而且用呢啲煲仔咧有啲焦香。黃鱔飯你又到處食得到啦，石蛤飯咧，你真係要嚟呢間老字號試一試。一飯一湯兩個菜，呢個烏客烏苗，我諗唔到恩平人做芋頭做得咁好食嘅。佢裏邊仲擺咗少少嘅豆豉，有一個人冇得我落親芋頭飯，因為啲芋頭咧我哋叫沈水芋頭，但係呢個菜嘅調味好好食嘅，特別啲芋苗。睇下我呢碗過唔過癮啊？全部係呢啲咁嘅石蛤堆起身嚟，一斤石蛤煲出嚟就6兩米。你話呢一碗過唔過癮咧？唔該埋單。石蛤飯好食嚇，石蛤飯好食。石蛤飯邊啊？係好食啊！178，係啊，俾178。178係一個飯嘅錢，係啊，做生意唔係得㗎，阿叔，呢個生意興隆嚇，再做50年，好嚇。阿叔話收我178，178係嗰一隻石蛤飯嘅錢嚟㗎，係嘛？唔得嘅，所以我俾咗300蚊。實際上咧，我睇到菜單上面係317。你睇呢啲咪老店鋪人情味咯，話我俾多咗錢，又要俾翻俾包煙俾我，所以咧。我係中意拍翻呢啲咁嘅老店鋪，咁人哋可以開咁多10年係嘛，一定有佢嘅道理㗎。我覺得呢間同我一樣年紀咁大嘅呢個飯店嚇，啲味道絕大部分人都會中意，好傳統嘅恩平口味。上抖音搜煙火小店。
係真實探店，揾地道美味。